呢度得嚟。點啊？佢哋上唔上得嚟啊？唔得啊！都未得啊？紅色嘅，黑色嘅，紅色嘅。我哋冇嘅。佢真係黑色嘅。冇嘅。砌嗰個 password 連起個紅色 link 嘅，先至可以入嚟。仲係要講埋係乜嘢？有膠紙㗎啦。送埋啊！睇你自己慢慢貼啦。我一個10蚊雞，唔係尋晚嚟嗰個話，呢個細路仔唔係尋晚嗰個話。係車喎。一定要砌晒先啊！估咗個 password 得未？唔得㗎嚇。呢個監入啊！佢哋啲相撕爛晒，要砌翻一齊。哇！睇邊個好妹係好妹嚟㗎。絲襪奶茶。哇！同埋攞嚟個。你啲資本咁樣口又唔係咧，好似嗰日咁凍咧就凍喎。哎呀，低啦！嗱咧，喂，我識經唔見嘅啫。講讀出嚟嘅。我病病咧，聽你讀出嚟。搞我搞嚟唔出驚啲人冇。哦。澳白隔離澳白，因為整你隔離屋位整嗰個字，點㗎？呢啲嘢啊，自己去整㗎。哦，係咩？隔離都冇咁好嘅，係喎。算啦。我係喎，呢啲係咪呢啲係咪波波唔係？呢啲係佢同誰整嘅？我哋都唔知，我又問邊個整嘅。我可唔可以剝大？佢啲咁細嘅呀，咁扁落嘅。係咯，有攞張卡嚟做。